開個揀，一對鞋點可以只迷一隻眼？你唔俾人單腳嘅，扶春山居圖拍壁，更加值錢。即係我唔想講啊，但係如果配一配成咁咧，我會打鳩佢。係咯。技術問題。唔係我係外國人啊！我不如講英文好唔好啊？你講普通話啦。有啲好得意嘅就係話個客講英文，個主人家講中文，但係兩個聽得明嘅唔使翻譯嘅，我覺得 OK 啦，算啦。我哋呢啲係型嘅喎，其實。呢個你溝通到就得㗎啦。如果你睇過大陸嗰啲綜藝節目咧，譬如乜乜雙外爆嗰啲咧，兩個人明九唔搭八㗎嘛，有翻譯㗎嘛，但係你見到兩個好似好明嘅喎，咁但係 OK 喎呢個型。家都中意翻譯嗰啲嘛。咩來頭？佢做魚頭宴嘅主人，即係叫佢老。點解要踢到老吐痰嚟兩口咧？係咯。沙漏裏邊咩？唔係洗牙。我唔知啊。佢係咪覺得揾個兜嚟阻住成件事冇咁唔衞生咧嚇？沙漏入面，竟然你聽到嘅喎，咁大聲。係咯。好少有嘅嘢，係我嗰個死鬼咗嘅老爺嘅骨灰，足足50年，我俾佢知冇一句説話佢會聽我講。估唔到啊！太陽真係會由西邊升起。嗱，字幕呢度寫住西邊出咗6個綠太陽。我以為綠帽嚟。家想要你向上，你就要向上。咁咩叫綠太陽咧？我想要你向下，你就要向。要問翻譯部。佢拎住個嗰啲漏斗，然後話俾我想要你向上就向上，向下就向下。即係調翻轉，最後都係向下嘅喎，屌你老母！係啊，因為係地心吸力嚟㗎嘛。係咯。你除非話俾我聽，你上下樓底一個人頭一個係腳邊，咁整個人形嘅玻璃都 OK 嘅啫。咦？又變翻國語咯喎。係咯。講呢啲冇得翻譯嘅。但係唔係你嗰啲地方講嘢，杭州講嘢係講國語係正常㗎嘛？其實嗰個算唔算係穿崩咧？呢個哇係，嗰個特色喎呢人。俾我同你講，嗰份嘢唔係個目標。好撚低調啊！喺隔離睇牌同佢講嘢。而家話俾你聽，佢咁樣樣喎，好撚低調啊！冚聲望住你啊！佢真係咪攞啲雞蛋出嚟拋㗎？點解本來係爆嘅時候，Lady Gaga 咁嘅樣嘅I hear that you like magic. That's your card. 好正，手擺喺前面咧，跟住喺下邊咁樣噴出嚟啊！唔關喺個手袖事㗎。佢個杯遮遮。佢最冇遮。犀利啊！好撚勁啊！影張相俾佢。 Most important is that what I want, no one can touch. 好難教呢句説話。 Fuck you. 屌你點解咁樣講 That's what I want. I take what I want. There's nothing you can do about it. How about the game? 你真係嗰啲鬼好戇鳩嘅喎！你咩10鳩幾個人睇到，你邊冇同佢反台喎 Tokyo. If I win, you go back to wherever you came from. 其實咧 ，wherever you came from 呢句説話係 Never 咁樣 lose. 講。 Let's play. 咁你知中國電影入邊日本人係唔可以太聰明噶嘛？呢個定律嚟噶嘛？跟住望得啦。係啊。同埋英文。其實咧嗰個咧喺佢哋面上面嗰條線咧，其實係特登定係？ How many fingers？呢個戇鳩啊！哇！主人，你估下我有成幾多手指啊？斬。好，即係你面前係幾多隻手指啊？跟住話你有5隻，跟住就唔即刻你話5隻嘛，即刻剪咗隻佢咯。What kind of fucked up game is this anyway? 佢話4隻咪好咯，4隻唔使錢。好熱鬧啊！開始走啦。
即係最正就話你估5隻，我即刻剪咗隻手指，4隻，啲咩料嚟嘅？我唔知做乜嘢完全。有啲人會整杯酒飲，落咗嘢，手指啊！睇唔出咯。最快走嘅喎，咁都嚟做乜嘢啊？嘥晒杯酒。咦，個鬼佬醒目啲咧，佢話5隻，跟住咧 cut 完之後，得唔好4隻，一路 cut 落去咁好慘咯。啊！我行都追咗唔出聲。嗱咁啊好激啦，我攞個激位。你都係為咗呢樣嘢嚟嘅啦。你講咩啊？杭州嘅呢一半，你有冇興趣？呢啲嘢關你咩事？啊！你冇咗台北嘅好撚拉就知個日本仔。其實失去呢一半，我唔帶翻譯嘅喎。而我咧就可以得到呢一半，咁樣我就會賺到一大筆錢，一大筆。你知唔知日本做黑幫嗰啲咧，佢係唔撚會學外語㗎，佢最多帶翻譯㗎咋。錢唔係問題。點解我要學外語啊？咪就係咯，咁撚隨和嘅呢個。唔係另一個問題就係，如果你係一啲公司老闆，你大公司老闆，你點會等學第二個外語？咪咯，我有先請翻嚟做咩要學啊？啱。我做咩生我變啲 gram 啊？唔係個個都好似 Facebook 老細咁樣主動學中文嘅。係咯。點解啊？因為佢個老婆係嘛，講中文，好似屋企係 Priscilla 嘅。菲斯啊嘛，所以先有普通話啫嘛。哇！但係我唔明喎，點解外國嘅電影咧，竟然係用 Nokia 仲要好高科技到可以好似用 Samsung 嗰隻 S 邊咁咧？抌下電話架就過到嘢。人哋公安要擋子彈㗎。用大啊！家向後睇得到。人哋要嚟擋子彈㗎，你唔好搏啦。軍隊專用成條哇！有炮谷食啦！好撚危險啊！唔係係新鮮出嚟嘅爆谷。唔係，仲有一樣嘢就係佢微波爐嗰樣嘢咧，但係問題咧，試下。佢係可以係冇任何嘢罩住嗰個地方嘅時候，啲微波會喺一個固定嘅範圍咯。呢啲係咩啊？唔係洛夫斯基粒子咯。即係如果你唔係高達嘅迷，你係唔知嗰樣嘢㗎。因為係跟隻光速軍刀嘅時候，嗰啲將啲高熱量粒子集中喺一個地方，你乜料啊？你發明咗之後，你根本唔使有導彈啦，射支嘢過嚟咪得咯。有冇我偷嗰嚿嘢啦？高達係中國製造嘅。啊，喺四川咯嗬。你俾我偷嗰嚿嘢仲緊做啦？點解老懵睇下邊個啲？你聽緊？你食咗爆谷未啊？咁非常完善。點解要整完？你整完爆谷同我講完錢咯？屌你老母啊！你黐線㗎！我而家聽傳師啊！屌你！仲要個爆谷可能唔好食咧。錯啦！你整緊嗰兜爆谷咋？又係落幕。哇屌！你話邊白雲啊？要兩個太陽。佢講中文都唔似日本妹咯呢個。佢選角選得好啦，佢邊乜似日本妹啊？玩過嚟嘅啫。屌你老母都我未睇過 AV 喎，真係仆你個街嚟咯！講得定咁樣，99蚊啊！99蚊啊！我個邊就係運河最南位置，廣神橋。就扮嘅啫，係咪？廣神真係西區龍。係咪有水啊？我唔正出場啦，擺咩啲？永響㗎嚇！呢度都話出場咯喎。唔該，睇邊個嚟咯？你好知，咪揸住嘅吉普車上面有隻王喺度，呢個叫招搖過市下喎。而一個特工嚟講，佢都好撚低調啊，